好啦，而家試一次把梯係點樣開嘅咧？嗱，隻門咧就向外開㗎啦，隻門我聽日先做嘅。咁呢把梯咧其實都好容易處理嘅。咁佢附送咗支鈎啦，咁我哋咧就拉咗佢落去先有個窿嘅。好啦，拉嚟之後咧，呢度而家有第二個窿嘅。喺第二個窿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勾咗之後咧就頂高少少得啦。一頂高少少咧，成個梯會開咗。咁跟住咧就咁樣拉，咁成把梯就會咁啊！呢個時候就可以離開個勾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用人手咧，咁或者擺後啲嗰部機啊。咁已經係用到㗎啦喎。咁成把梯咧就已經係坐咗落個地嗰度啦。咁可以再開啲啦。如果大家買長啲，佢有啲再長啲嘅，可以咁舒服啲嘅得。咁但係話如果個位唔夠，或者係假設啲木係長冇得咁深咁點咧，其實咧仲可以深入少少嘅。即係窄啲嘅得，不過個角度咧就斜啲。咁其實一樣都係做到。好啦，咁收嘅時候咧，我哋係點樣收咧？兩隻手抖一抖。嗱，咁可以用翻支鈎啦，咁樣舉翻上去。呢度有兩個棘嘅，咁樣棘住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點樣去將把梯拍翻上咧？咁呢度咧，頭先個窿咧係勾住佢，咁好易用嘅啫。一拉嗱，向後一拉，成把梯咧就會咁樣嘅。跟住個彈弓咧就會自動彈翻得個梯上去。咁整個過程都容易好快嘅。咁跟住咧就會做一隻門就向後嘅。咁我睇下點樣做隻門做得好啲。我想隻門做得靚仔啲，即係唔想有手抽，睇下得唔得先。